係，你話有人想拆散我頭家，你話我係你話我點啊？明嘅，阿姨啊，我想問咧，大家叫我唔好咁激動，唔係，我都想唔激動啊！你等陣，你聽我講嗱，因為正話阿陳凱欣咧就話，連你上嚟之後，你知道你發生咩事，佢一路都冇講，淨係講啲廢話嚟嘅啫。其實你哋發生咗咩事咧，完全都冇講過。就係咯，因為我啱先又唔喺度，係咪啊？我又唔知佢講咗啲乜嘢。佢冇講過，佢話要等你上嚟講啊。但係因為冇乜嘢啊，冇乜嘢啊。吓，咁你哋發生咩事？咁你老公會去勾咗佢咧？佢又去勾你老公咧？就係佢勾引我老公啊！無啦啦做咩會勾引你老公咧？佢走去，嗰個係姨丈嚟嘅喎，你係佢阿姨喎，佢即是話你同佢阿媽係親姊妹喎。賤咯，爛咯，發姣咯。佢幾時開始啊？幾時開始？讀書嗰陣就開始噶啦。哇！見錢眼開啊！哇！10零歲嗰陣就識發姣噶啦。哇！咁你等等佢啊，好唔好？去等下佢啊，我都想等下佢啊。我都想等下佢啊，當面講啊。係啊，我都好想啊，睇佢講乜嘢啊。呢個係咪冇面見人？你可唔可以連上嚟，凱欣？係咯，佢係咪冇面見人？依家唔敢同我對，唔敢同我對質係咪？阿小婉姐姐啊，你同我拉佢上嚟，我唔知佢喺邊度啊！我要同佢講，大學又考唔到，發姣。佢喺邊度啊？我唔知道佢喎。佢啱先唔係話上咗直播間咩？佢講咗話俾人覆咗佢講錯嘢啊！講錯嘢佢。你話佢10零歲就去姣，就去咩人哋嘅？阿姨啊，你話佢有咩個把嘴有咩講㗎？阿姨啊，人哋阿姨我想問咧，佢咧係咪你老公係好有錢㗎？阿姨丈係好有錢啊？算咯，佢依家咧嚟我老公度上班啊，勾引我老公啊。喂，係啊，姐姐啊，啱先咧係聽咗個電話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我話俾你知啊。嚟啦，我啱先有聽電話咯，唔好意思啊。連上嚟直播間咧有電話都唔好聽啦，你唔好阻住下一位啊，大佬。唔係嗰個姨，我想問一下你啊，你點解要打佢啫？你打到佢咁樣，你隻手唔痛嘅咩？我心痛你隻手。佢唔要面啊嘛，我心痛你隻手啊！我唔打佢打邊個啊？你下次可唔可以唔好咁樣打佢？你攞支棍嚟毆佢算咯。哦，係喎，唔好打痛自己個手係咪啊？係啊，揾條鐵棍。佢連佢啊，連親姨丈都勾引啊，連親姨丈都勾引啊！你叫人勾唔啱啊！仲有啊，你啱先話你想我離婚啊？除非我死咗啊！如果唔係，你唔使旨意。係壓住個位喺度。好，你咪啦，你咪上釘蓋，你咪去釘蓋咯吓！依家我唔想留住你啊！你夠賤啊你！啱先話我賤啊嘛，你夠爛夠賤啊！你點解咁賤啊你？當初係邊個開你點解咁賤啊？挨住我求我陪你老公瞓啊！哇！只要我額頭咧就會攞十萬蚊出嚟救我老豆條命噶！依家係邊個先反悔啊？邊個先俾咗我5萬蚊啊？然之後攞咗我同我啲核突嗰啲視頻啊！有冇呢回事啊，姨仔？有冇呢回事？姨仔冇呢回事。到底有冇啊？亂噏嘅。咁到底有冇呢回事啊？咁有就係咁，然之後佢話俾10萬蚊我噶，叫我啊由高一引到高3啊！我原本咧讀書成績基本上唔錯，有機會考大學嘅，係你毀咗我啊！係你啊！仲有啊！你話我當時你啱先點講？你亂講，我幾時求過你啊？係你自己貪錢，你自己睇上阿俊明嘅錢，睇上佢嘅地位。咁嗰5萬蚊10幾歲就睇上佢嘅錢同埋地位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咯，10零歲就咁有諗法，咁有諗頭，咁有心計。你家姐知唔知道咧？嗰5萬蚊，嗰5萬蚊唔係錢嚟㗎。我當初俾嗰5萬蚊唔係錢㗎。當初你阿爸瞓喺醫院，1分錢難倒英雄漢啊！如果唔係我，你阿爸早就冇命啦。你依家有毛有翼啦，你反過嚟咬我一啖啦！阿姨啊，女話你，你有冇叫你個兒生女同你老公同佢瞓啊？有冇？咁又點啊？
咁佢自己係佢自己願意嘅，如果唔係咁，即係你都有問題啦，你做咩叫佢瞓啫？有佢啊！係咯，你家姐知唔知道啫？你家姐你仲喺唔喺情度啊我？願㗎，係咪？你家姐係佢自己仲喺唔喺度不知廉恥。唔係，你唔好齋講先啦，即係話你自己都有問題啦，你做咩要無端端叫個醫生去同佢瞓啊？如果佢唔願意，邊個能夠強迫佢？你話咁你冇辦法啦，原來係你自己攞嚟賤嘅。咪係咯，佢自己攞嚟賤嘅，咪係你啊妹妹你又講講啦，到底點樣嘅呢件事？妹妹，係朱婉姐姐啊，貪錢，我就係貪錢啊，咁又點啊？我而家變成咁樣，唔通唔係你逼嘅咩？當初我阿爸瞓喺 ICU 等住救命錢嘅時候，你攞住10萬蚊啊喺度誘惑我啊，將我拱俾你老公嗰陣時，你做咩話我貪錢啊？我而家唔想啊！你而家唔諗下當時係你係點嘅樣啊？你自己唔願意嘅話咧，邊個逼你啊？你唔願意，邊個逼到你？你話？唔係點解而且呢個真係以前嘅事。高熱行價啊嘛，行價即係冇錯到咗行價嗰時咧，剩翻個5萬蚊俾我阿媽噶。但係你點做啊？你做咗啲咩啊？你唔單止揾啲借口啊，你仲喺度逼我啊，仲喺度誘惑我啊！喂，你哋你自己唔好你聽佢講埋佢先啦，聽佢嗰5講埋先萬蚊。唔係錢嚟㗎，嗰5萬蚊咪係錢啊，樹葉嚟㗎。咁你當初係咪應承俾10萬人㗎？你一爛貨，我唔會放過你㗎。唔係啊，阿姨你冇出聲住。當初佢係話俾10萬去醫你老豆係咪？係，但係佢就係俾咗5萬蚊我。喂，其實係咪個姨仔冇得生啊？所以要你同個姨丈搞埋一齊要生個 BB 定係點啊？佢有仔㗎，佢自己有個仔㗎。佢係想，因為佢老公成日出去撒滾啊嘛，佢想我係利用我，一單還一單㗎啦綁住佢老公啊！佢想利用我啊，氹佢老公唔好出去出邊撒滾。佢老公成日出邊搞3搞4㗎佢。咁你唔自然嘅話咧，邊個逼到你啊？我咁阿姨你唔啱啦。嚇，我咁幫你㗎。阿姨當時唔係咁樣嘅咩？啊，真係啊！咁唔係阿姨，你唔好火滾住。我問你當時點解你唔俾咧？你應承俾10萬嘅，後尾點解俾咗5萬咧？我係俾咗你5萬蚊，就結束咗之前嘅嘢㗎啦。咁你唔係話俾10萬嘅咩？跟住咧就叫佢唔好纏住我老公㗎，咁你點啊？喂，你自己攞嚟嘅啫咁你我老公後尾我喎，話阿5萬蚊姨。你捉隻老鼠落自之後呢己米5萬蚊我唔缸使俾㗎啦，你同我老公分咗幾晚，俾咗5萬蚊，俾咗你啦，係咪啊？阿姨你唔好怒嘈先啊喂算咩啦？阿姨你唔好怒嘈先啊！你而家係傷金㗎。佢講緊大話，小袁姐姐你唔好信佢啊！佢係點樣當時咧，佢唔俾皮嘢我咋，叫我俾佢老公搞啊，俾佢老公屌啊嚇！佢而家佢老公屌我啊！就算唔好咁激動，你唔好咁激動，你慢慢講，你慢慢講。激動，慢慢。你俾多咗你啦，俾5萬蚊已經俾多啦，按合同都俾一半你啦。你哋咁樣好冇？我先聽完先，佢係點樣㗎？阿妹妹，佢當時應承俾10萬係咪？係，依家講起身係咪要多謝你啊？如果唔係你啊講，即係話唔係你逼我啊嚇，仲有話我俾佢屌嗰陣時啊，我點會有今時今日啊？如果當初唔係你啊嚇，爽快啲啊，將講好個10萬蚊俾我老豆醫病嘅話，我就唔會同你老公繼續瞓啦，繼續糾纏落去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你咧，你係點做㗎？你根本就唔爭嗰5萬蚊。我阿媽係你親家姐嚟噶，我係你外甥女啊！你都唔俾多1分錢，你都唔俾我，但係你拖，你係咁拖，你威脅我，你仲誘惑我，你要我當初冇你，當初冇我嗰5萬蚊，你瞓街頭啦你！咁樣啊！你當初冇我嗰5萬蚊啊！你當時都唔知佢瞓邊度，瞓街頭，瞓橋底啊！係啊，我可唔可以問個問題啊？你哋唔好出聲字啊！你聽聽啊！嗰個妹妹仔啊，我想問一下，你而家咧，你想同你姨丈一齊係為咗報復啊，定係自願咧，有感情咧？我被逼噶，我當其時係為咗我阿爸。我講你而家啊，你而家話要嫁佢啊嘛？係啊，有感情係定係報復啊？而家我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啊。我同你講啦，即
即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為咗報復嘅情況下，最辛苦係你自己。你趁後生，你揾個人嫁咗好過啦。我已經俾咗5萬蚊你，完成咗你之前嘅嘢，係咪啊？你唔好出聲啦，係你唔啱啊！你收聲啊啲。你個醫又衰又衰格啊你！我就係諗住咧叫佢一無所有㗎咋，我好亂我點逼你你啊？想去死翻？哦，冇講呢個死字啊！係咯，我點逼你啫？你話我點逼你？你唔係逼佢咩？而家我講到你咁輕香啦。喂，咁你阿姨啊，我又問翻你，點解你要個兒生女同你老公瞓咧，先借錢俾佢醫佢爸爸咧？之前啱先你哋都講我係啱嘅，佢係第三者嘅。喂，未知內容喎。當初我冇俾錢你咩？你依家要未知內容喎，而家知埋內容係你有問題喎，阿姨。我仲有一個疑問啊，當初我冇俾錢啊！唔係，我仲有一個疑問，我問埋先，我俾其他人上嚟。做乜另外嗰5萬咧？你唔揾個姨丈攞，揾你阿姨攞嘅？我本身佢話應承俾我10皮㗎，但係佢俾唔到我，佢俾我5萬蚊㗎。揾姨丈攞啊嘛！佢攞翻啦。個姨丈繼續想搞你，咪揾姨丈攞咯。而家你姨丈咩態度啊？唔係姨丈搞我啊，係我阿姨啊逼我啊，同阿姨丈啊，俾個阿姨丈搞啊，俾個阿姨丈屌啊！唔係阿姨丈咩態度？而家係咪要同你結婚？我姨丈佢唔俾咯。當時我乜都唔識，我當其時讀緊高中，我乜都唔識。唔係阿姨丈而家咩態真係發度？瘟啊！唉，聽唔落去，俾其他人上嚟，我撇啦。阿姨丈咩態度啊？佢願意結啊，姨丈願意咯。願意結嘅係咪？咁阿姨係你自己嘅問題喎，你唔怨得過兒生女喎。阿姨咪俾人封咗號啊？講晒啦，佢都講晒啦，係咪啊？我當初咁你覺得你啱咩？你聽佢講埋先，你當初做乜嘢？你當初做乜嘢？你哋呢啲人三觀都唔正嘅，等於一個買賣。點三觀唔正啊？嗱，我唔出聲啦嗱。訂金都俾咗你算數啦，後邊唔係需要繼續嘅，大家唔係作廢咯，係咪啊？佢依家拆散我頭家喎，你哋仲話我做我講句錯，公道說話啦，就係咯，我同你講，即係拆散我頭家，依家仲話我做嗰個阿姨你錯。收聲，你講咗好多說話啦，你聽我講，我咧就好尊重愛情嘅，人哋嗰啲係愛情嚟嘅，你老爺爺就唔好同人哋講愛情啦，你拉埋一邊啦。人哋廿幾歲係咪同人哋爭乜鬼爭嘅？一個老爺爺上妝都上唔到，卡我冇瞓咗聲，啦。我落去啦，唔係喎，聽唔到你哋講嘢。唔係啊，我想問可唔可以追討翻？化妝都化唔喐啦，卡晒粉啦，講明大家乜其實嘢？我尊重有情人終成眷屬嘅，話俾你聽啦，兒生女我支持你。妹妹，同你講聲你哋點解幫住對唔住。佢嘅？依家係佢拆散我頭家搶我你係人嚟嘅咩？你係人嚟嘅咩？兒生女求到你，你親家姐個老公有事，你可以叫你嘅兒生女去陪你嘅老公，你係一個人嚟嘅咩？嗰時就係讀高中咋，即係未夠18你仲要歲啊！撻人哋啲錢？個兒生女未夠18歲啊！總之你係唔可能成全佢兩個人嘅，我依家係唔可能成全佢兩個人嘅，我係唔可能離婚嘅。你唔可能係你嘅事，我話俾你聽，你遇到你嘅係你嘅外甥女咋？如果係我話俾你聽，你晨早就攤咗喺度啦。你講啊，平常心，你講乜嘢啊？阿妹妹係咪喺度啊？喺度啊，我喺度啊。妹妹，唔好總意思，之我係唔會成全你兩個嘅。唔好講住。你使乜你成全啊？嗱，我同你講，妹妹，你聽我講，你行訴訟程序，你叫你姨丈去行訴訟程序，即刻可以嚟噶啦，最多拖到半年。佢唔肯嚟，第二審咧，去到第二審啦就嚟咗噶啦。我祝你同你姨丈有情人終成眷屬。唉，呢啲人嘅三觀。阿小婉姐姐，多謝晒。阿妹妹，妹妹，我頭先我同你講聲對唔住，對唔住，頭先我唔知道我話錯你。頭先我同你講，我上嚟同你講結婚兩個人嘅事，離婚一個人嘅事。頭先我上嚟係咪叫你姨丈直就去某院起乜數就得啦？你唔使理呢個阿姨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睇你唔使過好多年，你就會有報應噶啦，話俾你聽啦。真係噶，你自己親家姐唔幫，你睇住個姐夫去入 ICU 都唔理，你拱你個兒生女去做埋呢啲咁嘅嘢，你係一個人嚟嘅咩你？仲有更加離譜啊！佢為咗討好佢老公啊，佢仲要隔離咧伺候佢老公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成隻咩咁樣？即係成隻母狗咁啊！俾佢老公舐完之後再你搞收聲啊！你同我收聲啊！嗰啲事你情我願嘅。
係你自己付出好大。阿姨，你我咁樣俾錢你，唔係啊我問你老豆呢度妹妹我問你啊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唔使旨意話登堂入室啊，你就係個見唔得光嘅爛你係咪貨。兩個人喺度服侍你嗰個你嗰個姨丈啊？問你啊，係咪啊，妹妹？咁佢老豆入 ICU 嘅時候，我有俾錢㗎。妹妹我想問你啊，你小三始終係講啦，小三你係咪兩個人去服侍佢老公？係唔係有啊？俾錢㗎。死火！啊，呢個姐姐佢又封咗號啦，佢講嘢激動得滯。阿妹妹係你就答啦，你乾脆啲，你想人哋幫你，你就乾脆啲，你都上到嚟啦。係唔係啊咁兩個？人一齊，但係佢兩個人一齊咁，你當時咧，你自己唔識諗辦法噶。邊個話齋係話？你剩低嗰5萬蚊，你唔識叫你姨丈我嘅咩？佢唔俾啊，家陣係我阿姨唔俾我啊。佢我姨丈當其時應該係唔懂啊，或者係叫唔到啊，年輕。我問你，唔為低。我問你，你同你阿姨丈第一次你幾多歲？嗰陣時我讀緊高2，17歲。高2啊，17歲啊，喂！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呢個阿姨啊，真係一隻鬼嚟㗎。你睇佢唔使好耐有報應㗎啦。即係你阿媽點解你哋嘅你阿媽可以有一個咁樣嘅妹？我真係覺得好奇葩啊！真係好奇葩。你阿媽知唔知啊，妹妹？你阿媽知唔知你阿姨要你做呢啲嘢㗎，妹妹？我媽唔知㗎，我媽當其時陪住我老豆周圍去做嗰啲康復，而家佢根本就冇時間理我。你阿爸做乜嘢事啊？要好多錢嘅咩？個腦入邊生咗嗰啲，講唔講得㗎？小圓姐姐，我明啦，即係個腦入邊生咗嗰啲。明啦，我知道乜嘢啦。生咩啊？生咩啊？即係惡嗰啲流仔嗰啲惡乜嘢啊？嗰啲惡乜嘢啊？老唔柳啊？係啊，唔係啊，佢良性嘅係腦入邊嗰啲老樓係咪？係良性。係老瘤，可以講噶，我仲以為唔可以講出嚟陣間即。係要開係開腦係咪咁嘅意思啊？當時佢係良性嘅，只要夠錢咧就可以醫翻嘅，但係咧就要慢慢做康復。哦，要康復係姐姐，我哋好漫長啊！撈乾嚟講啦，我哋講乾貨啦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講實啦，你依家你嘅姨丈係咪真係想娶你嘅，定係講下嘅啫？佢話可以同我結婚，咁你覺得佢係真嘅定假嘅先？喂，其實講真嗰句，你26歲你都唔細個噶啦，我覺得你應該要可以正常思考噶啦。你覺得佢係講真嘅定係又講假嘅？佢係真㗎，佢係真係想同我結婚㗎。咁如果佢真係同你結婚嘅話，嗱，我同你講，我都建議你結咗佢，反正你都到咗呢一步啦，係咪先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如果係我嘅話，我最起碼同佢死老坑玩到30歲，30歲我都仲有市場，係咪先？跟住啊撈翻一筆，係咪先？我絕對係咁嘅性格㗎，我話俾你聽。唔係啊，妹妹啊，我同你講唔好嗱，我個人咧，我就見你而家係咪好解恨啦？你而家上嚟鬧咗解咗恨未啊？好翻少少啊！你好壓抑係咪一直以嚟？係，我一直以嚟都，我等咗好耐，我先等到今日先上到小圓姐姐你呢度發泄咗少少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妹妹，嗱，咁佢咧下邊個姐姐咧，佢就叫你結，但係咧，我同你講，你26歲，我唔希望你結，你根本唔愛呢個人，你好愛佢咩？我問你，佢就係想我同佢生 BB 啫嘛。佢想同你生 BB，佢自己都有個仔啦。你同佢行埋一齊，你覺得係會唔會幸福啊？佢俾到啲乜嘢你啊？而家呢個即係唔可以講係兩個人有愛情啩，即係又點會有愛情咧？你同佢之間可能佢而家迷戀你啫，但係你要咁樣去賭啊？用20幾年嘅啫，一個男人大你20幾年。但係我依家就係想啊，搞到我死一無所有，我就想佢阿姨一無所有咋。佢一無所有，我同你講，佢遲早有報應嘅。但係你而家咁後生，妹妹，我真係唔知道點講你啊！真係嘅，我講真。唔係阿妹妹嗱，其實咧我都贊成係。雖然我呢話咧，我就企你嗰邊啦，真係噶，講真嗰句，我贊成你結婚，我一定結。我贊成你結婚。26歲話俾你聽，26歲係咪先？我就算10年啦，我唔結呢個婚，我嗰道氣啊，成世都落唔到去啊！我同佢玩個死老坑，玩多3、4年啦，我乜嘢興？我一大筆財產，根據嗰個法律全部平分落嚟係嘛？我都有。佢有乜嘢財產平分啊？之前嘅婚前財產會俾咗佢咩？可以落到好多啊！
我啖氣啊10年啊，我享受10年嘅婚姻我都結，姐姐阿妹妹。唔係啊，我而家就問你啊，咁你係啦嗱，殺敵1000自損800，咁你為乜嘢？你點解唔可以擁有你自己嘅愛情呢？你先至26歲，但我講兩句得嘛？你又講阿蛇，我覺得我就係我企小人呢邊啊。咁你諗下，佢同佢姨丈結婚，佢老豆老母抬得起頭做人咩？而家抬得起似頭咩嘢啊？似咩嘢啊？我覺得結，姐姐我贊成你。似乜嘢？人哋老豆老母咁你哋覺得結定係唔結呢？直播間嘅評論區嘅朋友仔，你哋覺得結定係唔結呢？你哋話俾我知啊！23歲，我點解唔可以擁有同等年紀嘅花樣年華呢？你喺呢個人身上得到咗啲乜嘢呢？我除非姨丈你翻我話俾你聽啦，小圓，如果佢唔同佢姨丈結婚咧，呢啖氣咧一世都落唔到去嘅。倒數第一位，報復心理啫嘛。我嘅意見同阿一針一樣。我而家同我一針一樣我都聽到你哋講，因為你而家但係我而家真係唔知點算。我同你講啦，你同佢結咗婚之後咧，你話姐用3年用4年，佢阿姨咧就係變成一個狗嚟嘅。小圓姐姐，你哋幫下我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叫翻我阿姨上嚟啊！餘生啊，你同個死佬坑我俾阿姨上嚟啊！我俾阿你先我唔知啊，佢應該係封咗，你叫佢換號啊！倒去啊！妹妹我都唔知。妹妹嗱，因為你阿姨太等我你我而家打俾佢。我贊成結婚妹妹，我俾個位我你。贊成。我贊成你結婚個妹妹。嗱，有好多人話我一定要，但係你要困住你自己喎，你夾硬同我個伯父一齊嘅喎，妹妹。唔係㗎，唔係咁講㗎。佢而家仲年輕。我而家就係想係一無就所有，算我同佢結咗婚都好，我咁仲有咧，佢離完之後，你話結完之後可以分佢啲身家嗰啲係婚前財產嚟嘅，個男人會咗放佢嘅，乜嘢都俾唔到佢嘅，咁點咧？唔係咁講，嗱。你話我鬥氣又得，咩都得。呢啲我唔在乎咯。你咪睇啦，呢個妹妹，你聽我講啦，你一定要在乎錢啊！我同你講，你咁個腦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你好難搞嘅，因為你咁個腦，我覺得你搞唔到好多錢翻嚟嘅咋。即係嗱，我同你講真係嘅，你咁個腦，即係你點會搞錢搞到翻嚟咧？我真係，其實我都好擔心，真係。咁咪蠢咯，單純咯，佢先至20幾歲咋，佢點可以同啲老牛嚟對，即係嗰啲老牛嚟乜嘢咧？去爭咧？唔係啊，如果俾我咧，我會同佢結咗婚先。其實佢過咗1-2年，我再同佢婚啊，我先至再同佢婚啊。都係好蠢嘅。佢阿姨兜兜轉轉，咪為咗乜嘢咧？兜兜轉轉就為咗討好自己嘅老公，咪戇居咯。你睇下你阿姨咁樣都肯做嘅，好似隻狗窩咁樣去跪埋喺度舐埋佢，咁然之後等你兩個去搞，佢都要搞嘅。不知所謂啊，係咪咁樣啊，妹妹？係我阿姨咧就係想佢老公對佢好啲，跟住咧佢就可以攞我嚟威逼我，跟住咧就利用我去陪佢老公，就係咁樣陪我嗰個。你啱先講話你哋可以兩個一齊嘅，佢話兩個點樣嘅？佢自己冇得搞嘅，佢老公係要搞你嘅，係咪？係，佢喺度舐完之後再搞我啊！你話佢賤唔賤啊？我講多你有冇厭惡你姨丈㗎？我冇話乜嘢，有啲嘢咧錢係買唔到嘅。但你阿妹啊，阿妹，阿寶你講阿寶結婚咧 Hello， 係你好。結婚啦，就呢件事簽咗包，你老豆老母都冇，都係個簽嗰度抬唔起頭做人，冇話仲話結婚啦。唔好講呢啲住喎。俾呢條小圓，我聽唔到你哋講嘢啊！你聽唔到我哋講嘢咩？我聽唔到。你聽得到我講嘢，但係你聽唔到客家女佢哋講嘢係咪？我聽到你講嘢，其他啲聽唔到，我嚟啦。我閉閉你。你聽到我講嘢啊？我講嘢依家聽唔聽到啊？你哋講嘢咧，我係聽得到嘅。其實你係涉世未深，你用你自己嘅青春年華去賭一場咁樣嘅結局，你覺得呢個結局好唔好啊？你又講阿寶。我講兩句我走啦，我講兩句走啦，唔得啊！阿妹啊，係妹妹，即係我覺得咧都發生咗咁耐啦，係咪？你唔怕話俾你媽咪知啦？你同媽咪講所有一切你嘅冤屈，你嗰個阿姨做咗啲乜，然之後等媽咪同你諗，好冇？唔好諗結唔結婚住，乜都唔好諗住，因為你真係仲年輕，你唔好因為媽咪受打擊，媽咪遲早都知。寧願喺你嘅口中知好過喺別人嘅口中知，呢個阿姨會搞大嘅。你同媽咪講。我唔敢講啊！我依家完情咧，真係放唔到落嚟，我識即係個心嗰度過唔到自己個關啊！你自己放，我真係好你自己放唔到噶，你自己放唔到噶。你媽咪會愛護你噶，會理解你噶。
我都唔知點樣開聲，點樣去講。我依家但係由頭到尾開始講。如果啊，你真係要同你姨丈結婚，你阿媽都會知噶啦。係啊，你唔可以咁樣去刺激媽咪噶，你一定要同咗媽咪講先，好冇？你仲細啊，妹，知唔知啊？你由頭到尾係你阿姨逼你唔怕噶，你照直講，由頭到尾成件事照直講，同媽咪嬲完之後佢會幫你，因為你父母都好愛你，你要知唔知啊？我以前係一個差家姐啊，我讀書好好噶，我係可以考大學噶，但係佢後尾唔俾錢我阿爸睇病啊，佢仲搞我，高三嗰陣時啊，仲喺度搞我啊，我依家根本就放唔落嚟，依家仲想我同佢有 BB 啊！明白你有啖氣㗎妹，但係我哋屈住喺以前都發生咗咁耐咯，咁你而家要解決啊嘛，係咪？你唔好再屈住啦，即係因為你解決咗先啦，好冇啊？你將所有嘢解決。姐姐，我讀緊高三嗰時我就有咗 BB 啊，佢仲帶我去咩？我而家就係唔想俾佢好過，我就係想佢。你媽咪會有辦法對付佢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高三就有咗 BB 係咪啊？係，仲係我阿姨帶我去落咗佢。呢啲有冇記錄㗎？請問下，你啲落胎呢啲有冇記錄㗎？唔係，我覺得咧，佢會有報應嘅，妹妹。佢個報應唔好喺你手上，因為姐姐咧，我同你係同齡人，我都係支持你去結婚，同埋你一定要同你阿媽講，即係兩步你都要去做。你17歲到26歲，你同呢個男人9年啊，你為咗屈呢啖氣。係，而且我當其時細，我乜都唔識，我而家唔係啊，小圓姐姐，如果佢唔同佢結婚唔報復嘅話，我覺得佢後邊同阿一針姐姐話，佢一世都唔會好過啊。但係你結咗又點樣咧？你可以擁有你自己中意嘅人嘅，喺最好嘅年華可以中意自己人嘅。因為佢一結，佢嘅阿姨就會崩潰噶啦。唔係咁噶，你而家結咗就一世噶啦，妹妹。唔係話唔點解唔可以同你媽咪一齊好難放低㗎，你睇下佢好難放低，憑佢自己嘅努力，佢係好難行出嚟㗎。咁但係佢而家咁樣嘅，咁佢亦都唔會開心㗎。我同你講，你不如咁樣啦，你睇下佢有乜嘢可以俾你，你掠一筆，然之後咧，你唔好再同呢個人糾纏啊，妹妹。你嘅人生先至啱啱開始，點解要繼續陷入呢個漩渦裏邊咧？放過人哋等於放過自己，係咪？我唔係叫你放過嗰個女人啊，我係叫你先放過你自己先啊！你可以咧叫佢離咗婚先。唔離婚嘅話，佢真係考唔到，我點樣放低啊？小梅姐姐講就容易啦，但係做起身真係好難㗎。你講就好容易啊，我放低，我點放低啊？好難放低啊！係啊，明白。我真係支持你。咁我問你啦，咁你中唔中意呢個男人啊？你可唔可以繼續同佢過落去？如果你有咗 BB，你點算啊？我唔知我而家好。我而家問你啦，阿陳可欣，你中咩中意啊？你係睇中阿俊明嘅地位，睇中佢嘅錢㗎。冇你教示俾佢，佢點會睇中阿俊明嘅地位同埋錢咧？阿姨啊，你俾佢嘅，你送俾佢㗎。你依家搞成咁樣，你到底想點？你話點啊？咁而家你睇下點樣啦？佢個心態就係咁樣啦，你自己都知啦。你情我願嘅嘢係咪啊？你情我願嘅嘢點會你情我願咧？我問你。你點解要咁樣嚟破壞我嘅家庭咧？陳可欣，咁你點解要諗呢啲方法去誘導一個小當時係佢先至17歲，要毀咗你嘅人生嘅一世啊？你點解要毀咗佢啊？你毀咗佢一世啊！你而家邊手可以逼佢啊？就係你當時冇守呢個諾言啊，阿姐姐冇守呢個諾言啊！當時佢話佢想讀書㗎。我哋約定咗㗎啦，走咗俾咗5萬蚊。咁你又話俾10萬，點解俾咗5萬啊，姐姐？你知唔知當時你係為乜嘢發嘅，姐姐？你咁樣去做，如果告親你嘅，5萬蚊唔係錢嚟㗎。咁你當時俾10皮嘅，點解變咗俾5皮咧？唉，都唔夠數。你個目的係乜嘢咧？嗱，你好簡單，你想你個老公翻嚟你身邊，但係你用錯咗方法，係咪？咁佢嘅諗法都好簡單，係咪？10萬蚊，我話10萬蚊係陪我老公一世噶嘛。咁而家陪老公一世陪幾個月喎？咁佢想依家係想拆散我個家庭喎。阿姐姐，咁不如咁樣啦，咁等佢陪你老公一世咧。如果咁樣講嘅話，我都冇嘢講啦，我真係。
咁問題咧，合同已經結束咗一半，我已經俾咗一半佢噶啦喎。咁而家咪等佢陪你老公一世咯，而家咪等佢雙宿雙棲咯。你哋直頭有寫，你講嘢離唔離譜啲啊？我問你，寫乜嘢寫啊？你賠咗幾萬5萬蚊，我寫。真係可以你咩？做到你頭先先講話你個合同未完咗咯喎。你我就係見到唔對路，我就係見到唔對路先至唔俾佢嘅。佢依家越嚟越過分啦，一陣我越嚟越過分啦。我想拆散我頭你係咪家。想解決問題？你係咪想解決問題？你想你呢個醫生你唔再糾纏係咪？咁佢依家越嚟越過分喎。你而家咪出聲字啊！時咧，我17歲咧就俾你攞住視頻係嘛，逼嘅係嘛，逼到退晒學。你收聲，你同我收聲。我再開個得啦，真係冇人性嗱，佢係咪用嗰個視頻要挾你同你嘅會長係做乜嘢係咪？係做逼我退學啊！即刻佢嗰個5萬蚊為咗我晒嘅。夠啦，呢個錄屏同埋佢講啲嘢已經係證據夠㗎啦。你一個個嚟傾啊，一個個嚟傾啊，咪 cut 㗎啦。救咗你老豆。妹妹，你聽我講啦，你我冇要挾聽重點啦，好唔好？我冇要挾佢喎。我唔驚㗎啦，我而家攬你一條。妹妹你聽佢講啦。重點啦，麻煩你。你唔好咁蠢，你聽重點。佢係咪用視頻嚟要挾你同佢個老公做乜嘢？係咪？係，仲逼我退可以學咗。報㗎，我冇想要挾你喎，我幾時要挾你啊？你聽唔聽得明啊？我從來都冇要挾過佢，係佢自願嘅。你頭先視頻仲係咁樣度嗰啲啊？視頻仲喺唔喺度？我從來都冇要挾過佢，佢自己自願嘅。有喺佢度，仲有啊！我成好似條狗咁樣俾佢哋兩公婆咁樣玩嗰陣時啊嚇，我就已經冇晒面啦！我而家唔驚㗎啦，乜都唔驚㗎啦。冇啊，佢冇視頻喺度啊。我而家攬你一條。有喺佢度，我而家咧就係光。喺佢嗰度冇用嘅一針。乜都唔驚。哎呀，其實我當時係提醒佢，我當時係提醒佢。我真係覺得你，我真係其實我對你好無奈啊！你真係㗎，你唔使嚇我啊！你唔使嚇我。唔使嚇你，我話俾你聽，依家就憑呢段錄音，就憑呢個錄屏，你就要坐監話俾你聽。你唔使嚇我，你都可以即刻坐㗎啦。阿姐姐你講啊，收咩聲啫咁樣？我問你，呢個26歲嘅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姨丈有乜嘢身家？你答我。我姨丈啊，我姨丈佢即係嗰啲一般咁家庭。我想問下你哋啦，如果唔係佢自己擘開嘅話，邊個可以強迫佢啊？係咪啊？你都傻嘅。你收聲啦！我問你啊，妹妹，你答我，你姨丈有咩身家？應該冇1000都有幾百啩。嗱咁樣，嗱我同你講，阿姨，我依家係幫緊你㗎，你收聲啦！我真係幫緊你㗎。你俾翻你睇下，你俾翻100萬俾你嘅兒生女，呢件事又過咗去啦，唔係你嘅兒生女就同你個老公結婚。仲要嗰啲視頻俾翻個兒孫女。你如果呢句説話你聽唔明嘅話，咁你就去食屎啦！你明唔明？你都係擁人哋嘅，你邊有人擁自己嘅兒生女去跳火坑㗎？你話你為咗你嘅老公唔喺出邊，你話你擁去人哋跳火坑，你真係嗰個係你兒生女嚟㗎，你真係會遭到報應㗎。你叫佢去搶啦！咁啊算啦，唔好傾啦，唔好傾啦，一個阿姐姐，搶銀行做快啲。你聽我講，我話俾你知。我從來都冇視頻，你哋唔咁樣裝。你好厚面皮啊！阿姐，其實一百皮好少錢嚟嘅。如果你有能力嘅100皮咧，阿妹妹你就走啦。叫佢搶啦100萬，去銀行搶仲快啊！咁你咪離婚咯。咁咪結婚咯，結婚我從來都冇嗰啲咩嘅。嗱，阿姨唔好就冇啦，人哋都講啦。咁如果係咁樣就等於算啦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你第時要咩過招嘅話，你話當時應該俾嘅我就已經俾晒㗎啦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呢個阿姨好蠢嘅咋。如果你稍微有啲跌倒咧，佢好容易落搭嘅咋。嗰啲錢都係我俾嘅。咩局佢都會跳到落去，你信唔信啊？我真係香蕉你個蘋果橙。唉，好難嘅，5萬蚊尾數都喺度拖啊！你唔好話100萬啦，呢個嘢，唉。如果當時唔係我俾錢佢阿爸醫病啊，佢阿爸早就死咗啦。正式大西瓜。誒，冇得傾啦，你自己諗諗係咪啦？唔係我當初俾錢俾你阿爸嘅，俾你阿爸睇病嘅，你阿爸早就已經唔係啊，阿姨啊，阿姨，一係你俾套樓佢，要麼你去結婚啦。去搶咯，去搶仲快啦。
阿姨啊，你要麼俾套樓，你想要投身家定係要乜嘢啊？我同你講啦，你想要身家定係要乜嘢啊？總之我依家係1分錢都冇可能嘅。哦，阿姨啊，你死落去啦，你冇得傾噶啦，死落去啦。阿姨啊，呢兩日咧有落個雨啊，個地下好淋啊，你趁住佢個地下淋啦。佢做咩唔講啊？佢當其時點樣親手將我拱入嗰個火坑噶吓？你啊睇下你啊，阿姨，你為咗留住你嗰個老公啊吓，你自己嘅啲手段有幾污糟邋遢，你唔知啊吓？仲有啊，阿俊明咧，佢仲會護住你啊吓？佢依家恨不得你即刻消失啊！你喺度嘈喺度，妹妹啊，妹妹，你睇下你聽我講啦，其實你係你咁死蠢噶，如果係我就勾佢個仔。勾埋佢勾乜鬼啫？勾佢仔親老表嚟嘅，發瘟嚟嘅。誒，我話知佢啊，係咪先？真係發瘟都係咁啦。儀表得㗎，唔使旨意攞儀表㗎，大佬咁變態嘅今日直播間嗰啲人。姑表先唔得㗎咋，嗰啲錢我㗎，你唔使旨意攞我啲錢。乜鬼表啊，大佬都未出嚟二代表咋？我嗰陣幾時喺旁邊啊？佢血口噴人嚟㗎。俾你聽啦，你攞反一女嚟㗎。我真係死火，我真係。5萬蚊都尾數都唔結啊！有乜可能？邊個話儀表得㗎？邊個話俾我知儀表得㗎？我真係我自己都頭痛。撲心撲肺幫你屋企，你依家反過嚟，逼我上絕路喎！你依家逼我上絕路喎！你等下先，一個過嚟，一個過嚟。你睇到㗎啦，你睇到㗎啦，阿陳可欣依家就好似唔得㗎，儀表都唔得㗎，屌你嗱聲啊！真係，多謝卡文尼啊！你理佢得唔得啊？又唔係搞一件出嚟，小圓你又係啦。哎呀，真係真係。總之咧，你唔覺得佢好乸渣嘅咩？小圓，我問你啦，我就係問你一個，佢咁乸渣對你嘅時候，你何必你要咁有咁有面咁樣去對翻佢咧？係好乸渣，呢個姐姐係好乸渣，呢個姐姐係好衰噶。我就係話，可唔可以你自己姐姐？如果係你聽我講，如果係我係佢，我咩乸渣手段我都想埋佢，我就係迷到佢。人哋阿姨喺邊度啊？我唔係咁講話，大佬，佢26歲咋，大佬，哎呀，佢26歲咋，邊有咁樣嘅道行啊？我話俾你聽啦，嗰啖氣吞唔走啦，我落去聽唔到其他人講嘢啊！我話俾你聽，真係吞唔到落去噶。我知道吞唔到落去啊，咁你都要慢慢消化噶嘛，係咪先啊？你知唔知親阿姨咁樣係嘛？即係睇住個家姐有咁嘅難，1分錢都唔幫，仲要拱個兒生女去入個火坑，你話啦？倒數第一咪咁樣嘅未啊？仲要攤佢筆數，係咪我想講嚟啊？係啊，你講。喂，我同阿嗱，我而家咧上到嚟咧，就係要所有人咧睇清楚我呢個真面目啊吓！佢啊呢份人啊吓，真係表面一光鮮係嘛，又靚又係一個好老婆，一個好妻子，一個好阿媽，一個好細姨，但係佢阿靚女姐姐仔，你聽下邊嗰阿姨講下嘢啊你。阿姐姐仔，你等一陣，等我同我姨喺度啊，佢走咗啊！你等等先。你咁。我喺度聽你哋講啊，一針，點解等佢慢慢講？我叫佢上嚟同我傾。阿妹，你聽下邊嗰阿姨講嘅，有阿姨連咗上嚟嘅，你又冇出聲字咧？呢個阿姨媽，阿姨你講下，倒數第1米嘅，第2米嘅。我睇法咧就同一針一樣嘅。你首先就同嗰個姨丈結婚先，以後點就點，搞亂佢，搞到佢散家係，搞到佢乜嘢係。咦，我係咪聽唔到？你聽唔聽到啊，妹妹？你聽唔到佢哋講嘢係咪？我聽到啊，我聽到佢哋講嘢，但係我聽到你講嘢。嗱，咁佢哋咧就叫你搞散嗰頭家啊，然之後出咗啖氣。但係我問你26歲，你甘唔甘心硬跟住呢個白虎一直跟落去？你以後嘅留意講甘心。小圓，我同你講啦，17歲到依家26歲幾年啦？係啊，9年啦。有感情嘅，有感情嘅，有感情。我聽唔到你啲哎呀，妹妹一句到尾啦，我相信你同你嘅姨丈之間嗰啲係愛情嚟嘅，佢結婚愛情啊，係愛情啊，係啦。佢依家寵你㗎咋，遲早有一日咧一樣玩厭你嘅。你等住啦。就係打。你就係阿珊嚟嘅。就係打。如果唔係公告蛋同我離婚，我都會叫佢一無所有。你聽我講，佢打你冇人性㗎，你冇人性㗎你。我有晒你哋嗰啲證據嘅。嗱，阿姐姐，你聽我講，妹妹你聽我講，嗱，冇嘈，佢 cut 咗落去。如果呢個老太婆最刮你嘅咧，你聽我講，你叫佢個前夫，即係你嘅姨丈
捉住佢嘅手，俾你用個手刮到佢塊面，刮到佢個嘴巴流埋餵埋屎俾佢食。對，有嘅音你就對嘅，有嘅音你而家就搞到佢冇。如果我老公啊冇晒錢啊，溝女都溝唔到啦。咁你關鍵係啲錢咧唔喺你嗰度咧。你有臉有面面對你啲親戚啊？誒，你仲加冇面啦！你咁面對你啲人係朋友啊？我先上你哋二生女啊！連親姨丈都勾引。個妹妹仔呢啲係咪搞錯？佢 cut 咗落去。評價話俾你聽，你去奶你個老公啊，奶到你老公硬咗先搶你嘅二生女啊！你係人嚟嘅咩？唔係，一真係唔佢搞我老公啊！係佢搞我老公，係佢破壞我家庭啊！姐姐，一針啊，其實你唔使同佢嘈咁多，同個妹妹仔講，反正小袁我又聽唔到你講嘢，你聽唔到？可能咧佢弊啊，可能審核啊。我唔係怕事啊，大佬，你要理智啲先得㗎。咁你自己26歲啫喎，大佬。我係原配啊！嗱，我係希望咁樣嘅啫。我個人認為咧，個人認為咧就係如果點樣判咯，睇個官判邊面咯。阿姐姐，我其實我係想幫你嘅，我係希望人哋啱先都可以話啦，攞一嚿錢出嚟俾你個兒生女，就等佢走啦，等佢放佢一條生路，佢亦都可以擁有美好嘅愛情。你自己同個老公點樣就算數啦。但如果你咁樣去講嘅，我都冇嘢講啦，真係噶。個妹妹仔連唔連上嚟啊？我唔知佢連唔連上嚟啊！其實啦，咁因為佢26歲，問題係佢可能喺度聽住。其實啦，我覺得紅哥個姨啊，紅哥姨嘈啊，有乜好嘈啊？哎，人哋未好嘈啦，師婆乸。哎，搞到個阿姨啊，臭晒，大家臭晒嘅，再講。邊俾人講嘢？你講啦，你又講啦，你又講啦。想俾人教，冇人教你啦。哎，其實咧，使乜同佢嘈咧？響佢姨面前，我個姨丈喺度輕輕我依泣泣啊，激死佢精神PUA咁佢啦。靚跟唔到嘅，本身嗰個亦都係佢自己造成嘅。真係啊，精神PUA緊佢啦。唯一有同我個姨丈結婚，佢先。等你講完我先講啦。唉，太嘈啦。你講。你講完先啦。你講啊，你又講啊，講。唉，其實咧真係唔使同。其實真係唔使同佢嘈噶，響個姨面前啦，同個姨丈喺度輕輕我依泣泣啊，已經激到佢嘔血啦。咁佢而家都激到好嘔血噶，你唔知嘅咩？所以咪係啦，使啦同佢嘈咁多，同個姨丈好好過咪係啦。真係啊！而家唔係呢個女仔應該唔愛佢姨丈嘅，講真啦。我知道，聽講埋先啦。個姨唔俾錢啫，而家成日嗲個姨丈，100%俾錢佢哋啊！還有啊，有冇愛情都好啦，都冇咗9年嘅青春，唔撐在嗰幾年啦。講真，學欣珍話齋，唔出呢啖氣，到死嗰日都含住嗰啖怨氣啊！真係。嗱，好多人咧覺得啊，我一定要為咗呢啖氣，我就要鬥落去嘅。咁人爭一啖氣，佛爭一炷香。咁你哋覺得點樣咧？嗱，而家群情洶湧啦，咁我咧就希望阿姨媽咧就賠一筆錢俾呢個妹妹，然之後呢個妹妹咧可以擁有佢自己嘅生活，開展一段新嘅開始。咁你話啊，傾唔掂嘅？使啦佢賠啊，嗲個姨丈，個姨丈肯定俾佢嘅咯。佢話傾唔掂嘅，咁你就按你自己嘅心情去做咯。你睇下可唔可以解到你嘅鬱結咯？因為我講嘅啲人都會憎我噶，真係噶。今日唔得，你係每個人嘅意見唔一樣，因為咧你係想大事化小，但係有啲人係為即係性格衝動，係為咗啖氣。你要諗係有啲嘢唔係話點樣，我只係希望呢個女仔咧，希望呢個女仔早啲，即係點樣早啲脫離呢種咁憎恨嘅情緒裏邊。佢報咗仇咪脫離咯。好難嘅，因為佢花咗好耐，咁以後同佢生小朋友咧，就係因為花咗咁多時間啊，佢個姨媽同個姨丈都未離婚啊，佢就即係唔想個姨媽好過啊，佢就想憎死個姨媽，搞翻佢頭家先講。要唔要俾錢咧？我問你，佢自己搞散我頭家喎。係阿姐姐，我啱先都已經同你傾啦，姐姐，我已經同你傾咗啦。如果你願意嘅話咧，大家都有條生路走。你過你嘅人生路，佢走佢嘅陽關道，但而家你唔願意嘅話，啲人就會話啊，你睇下，阿俊，你咪自己攞苦離身咯，自己自作自受咯。可能娶佢嘅，其實我20年嘅夫妻，我哋仲有個仔，佢唔可能咁樣對我嘅，唔可能人哋都已經咁樣咯。佢對住你都軟撚晒啦，唔可能咁樣對你。佢當住你面前交你，佢就係想毀咗我頭家。阿小婉姐姐啊，
你幫我鬧醒佢。點鬧啊，姐姐？我同你講啊，叫佢離我老公遠啲啊！點嚟啫？嚟咗一個，仲有下一個，因為你都冇情緒價值俾到可以佢。㗎，你趁地淋啊！唉，感化唔我老公到你啊！係愛我㗎，我哋仲有個仔㗎。阿姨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而家到底想唔想啊？想唔想補償個外甥女啊？如果可以願意補償嘅，拉佢上嚟傾；唔願意嘅就落去啦，咪阻鳩住我啊！咁你拉佢上嚟咯，睇下佢點講咯。你願唔願意先啊？唔好話點講，你願意嘅就傾，唔願意嘅算啦。 5萬落去啦。咁你隻雞啊，5萬交咁多年，俾幾萬啊？算啦，姐姐落去啦。如果咁樣嘅，你餓唔餓啊？我剁米田共俾你食啊！你笑乜嘢啫？佢依家佢破壞我嘅家庭喎。你講啊，你買咗隻麥老鼠落米一開口就100，咁你去銀行搶仲快啦，去摘啦。嗱，俾我哋觀眾啊，嗱，係咪啊？點可能咧？100萬喎。咁算啦，姐姐。邊個人講得100萬講得咁阿姨你聽點樣去傾？一開口就咁樣講嘅。阿姨你聽，點可能咧？係咪啊？講嘢。阿姨你咪嘈出聲字啦，講嘢。阿小婉姐姐啊，我就會冇佢咧，我就咁做。阿姨你咪出聲字，得未啊？我俾10萬蚊佢得未啊？咁你落去啦。你講啦，呢個下邊嗰個。瞓佢幾年就要100萬，你哋快啲同佢按照話一針講嘅呢方法去瞓幾年100萬就係冇可能傾唔定嘅話咧，我就會纏死嗰啲姨丈，然之後我加碼，我講幾廿條仔都得。大家都真係唔知嗰啲。唉，你哋同你老公瞓一世都冇100萬啦，係咪啊？我就攞800萬，然之後佢唔同意嘅話，算啦，你都未曾，你係見過錢，你守住啲錢得啦。數埋埋都唔夠100次。我屌你老味啊！人哋見得9年嘅青春啊，嗰幾萬蚊少乜嘢啊？頂你個肺啊！你講啦，朱茵，你講啦。阿姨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一切嘅緣由到而家嘅結果。阿陳可欣就傷金邊㗎啦。阿姨，你可唔可以聽人講嘢啫？係啦，佢傷金邊啊！我同你講，我真係感化唔到你嘅，我感動天感動地都感化唔到你。我希望你好，但係你偏偏往死裏走，咁我有咩辦法啊？我希望你哋兩個都好，希望你放生個外甥佬，亦都放生自己，但係你唔係。佢9年嘅青春100萬啊！嚇，9年嘅青春值100萬啊！我講多一句話，呢個係佢嘅人生啊！佢人生俾你扭轉咗啊！唔得嘅呢個，一世都揾唔到100萬啊！小圓講，小圓唔好爆粗啊！唔好封我啊！唔係啊，小圓啊，你今晚應該着件道士服超度佢。我冇爆粗口啊！我就係話佢點解快啲換衫。拆散想拆散我頭家，大家仲咁樣乜嘢嘅？大家嗰啲三觀喺邊度？你收話聲，等我講句嘢得嘛，阿姨。三觀喺邊度？你同人講三觀，你配咩？你有三觀咩？你有三觀就唔好搞到今時今日。佢點解依家唔出聲啊？佢落咗去啦，未落啊佢。冇面見啊！冇面見人啊！9年嘅青春，收聲啊！100萬。等我講句嘢得唔得啊？頂你個肺啊！真係一直叫住你好似機關槍喺度乒乒乓咁樣。信唔信咯？我依家真係唔知講乜。我上一嚟我都未講過句嘢，死叫阿姨收下聲，停下，等我講句嘢都唔喺度噼哩啪啦。阿姨啊，你唔好出聲好冇？你唔好阻住我3蚊好冇？阿姨，我同你講一樣嘢。好。你要清楚一樣嘢。到而家開始，唔係應該話到而家係你自己一手造就嘅。如果唔係當其時，你去叫你個外甥女。去到你老公嗰度就唔會講呢個第一點。點練啊？我都唔知佢第幾。佢依家翻咗去邊度啊？邊個打一支啊？佢都聽唔到朱茵講嘢句。阿賤女，你去咗邊度啊？唔好練啦，唔好練啦，唔好賤啦。點解唔出聲啊？你聾咗啊嘛，梗係聽唔到啦。嗱，好明顯佢聽唔到我講嘢嚟，隻死龍。解決唔到噶，唔使同佢講咁多噶。封啊！佢而家審查，我而家上到去15000人。同個兒生女講得噶啦，同佢桃咩木劍啊？桃木劍，屌啲閪佬咁變態個，叫我攞把桃木劍嚟治佢啊！既然個阿禪聽唔到我講嘢，我即係你哋有冇咁，即係有冇諗過我嘅感受啊？點諗你嘅感受啫？其實點諗你嘅感受啫？講真啊，
你有冇諗過人哋嘅感受嘅？你一開始我本來就諗住你嘅感受嘅。小婉姐姐，我當初係真係真金白銀有幫佢㗎。如果當初唔係我攞錢俾佢阿爸，我同你講啊，就你咁有錢啊，屋企就你自己個家姐啊，我都俾得出手啦。你唔好話乜嘢啦，我俾唔到10萬，我俾5萬，我唔需要我自己外甥女做呢啲嘢啦。你講5萬唔係幫佢依家係想反過嚟拆散我啊！佢係推佢個外甥女，拆散我頭家啊！你明唔明啊？要佢個外甥女用身體，我唔係冇正氣啊，大佬！我想個女仔過得好啲咋，往後咁多年佢仲可以嫁老公噶。過得好啲，佢完全可以過得好啲噶。你躝落去啦你！咁佢點解要拆散我條家嚟過好咧？同我妹仔講得噶啦。佢唔係拆散你頭家，係你令到佢拆散你頭家，你自作而不可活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抵噶，活該啊！咩叫活該啊，大佬？佢依家就係佢破壞我頭家。咁你就繼續俾佢破啦！你連改你都唔願意改嘅，你有乜閪好聽啫你？你破壞咗人生咧！你可唔可以閉一閉佢個咪，然之後我隔空同嗰個妹妹講嗰句嘢？你講啊！嗱，呢個妹妹，我點講啊？我依家點講啊？大家都咁樣講咯。我話佢攞佢100萬，如果佢唔俾嘅話咧，你就點都好搞親佢同你姨丈，然之後你有出件包咗，我又好咩都好，你等我1年半載之後，你再同你姨丈離婚，去尋求你嘅另一個幸福。阿姨拎個咪重咪啊！我重咪咩？我自己靜音。蟲蟲，你講。我講完啦。你重咪啊，聽唔清楚你講乜啊？我話，如果俾着我係佢嘅話，我俾着我係呢個女仔嘅話，我會同佢傾，攞唔到100萬，我就會搞禍佢段婚姻，然之後我就會嫁俾呢個姨丈，會同佢維持1-2年嘅婚姻。呢2年我如果想忍唔住嘅，我要揾花靚傾啊，我就揾花靚傾。如果我唔揾嘅話，我1-2年之後我再飛去你姨丈，然之後我再另尋幸福。唉，你唔好叫我收聲啦，老哥。我大不了2分啫嘛。其實蟲蟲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喺你嘅基礎上邊咧，我可能會再狠少少。即係咧，佢而家嗰個女嘅，佢唔願意分開啊嘛。跟住之後咧，我成日喺個男人嗰度咧就吹耳邊風，搏命喺度吹，搞到佢哋咧就橫風橫雨。係啊，橫風橫雨，跟住之後咧，好啦，後邊佢隻死傻婆咧頂唔順之後咧，就扯開之後咧，咁咧就慢慢喺個男嗰度掠啲錢咧，就將嗰啲錢咧就轉移去第度，搏命喺度掠乾掠淨之後咧，就一腳。嗱，阿姨你有冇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？其實你係引起民憤啊，阿姨。我所表達嘅同你一樣。引起民憤。係你引起民憤啊！你話你引起民憤啊？我當初真係幫咗佢嘅。你啲唔係佢幫啊！如果唔係我幫佢，阿姨啊，你個兒生女咧太單純啦，已經喺 ICU 嗰陣出唔到嚟啦，唔知咩回事啊！咁佢而家覺得咧，你係踩住人哋啲血淚上位嘅，幫咗人哋。佢啲唔係幫啊，係交易啊！咁佢點解唔出聲啊？吓！佢而家唔係唔出聲，佢係落咗去啊，姐姐。佢而家唔喺咪上啊，姐姐。佢依家小婉姐姐啊，你講啊，小婉姐姐佢依家係想上位啊，佢係想上位啊，擺明係想上位啦，咁點咧？擺明噶啦，人哋冇藏住病埋，人哋明擺住係想上位噶，係你鋪咗條後路想上位啊，你哋明唔明啫？明啊，點解唔明啫？阿姨，你哋依家仲幫住佢喎，阿姨你聽唔聽我講嘢噶？阿姨。你唔係想幫助嗰個女，你唔好出聲住。嗱，我3觀嗱，你唔好出聲住。你仲幫住佢？你唔好出聲住，你聽人哋先。你睇下點解人哋1萬幾人個3觀都唔正咧？你支持個女仔嘅打個1。我舉埋隻腳。嗱，你自己睇睇啦，點解嗰啲人都唔正啊？1萬幾人係得啊？點解個個都唔爭你嘅？就係因為你自己死有餘辜啊嘛。其實阿姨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你睇唔睇得到啫？點解人哋唔爭你咧？阿姨點解爭呢個2+1咧？點解咧？我補多一句我就落咪啦，可能我有啲回音。嗱，其實咧真噶，最好嘅青春年華已經冇咗啦，唔撐在而家啲咁嘅青春啊，潑出去噶，肯定要報仇啦，老閪都報仇啊，係咁。最好嘅青春不復在，最好嘅青春不復來啊！阿姐姐啊，匆匆那些年佢做咗啲乜嘢啫？